係你好啊，點樣啊？我想同你講下我屋企啲家事可以冇？哦，可以，有咩嘢因為我家事？而家心裏好難受啊。點難受或者你講下。係咁嘅，我屋企咧就有三姐弟嘅，我咧係最大，我妹咧就係第二嘅，仲有個細佬咧都係結咗婚啦，最細噶啦。啊，咁我哋屋企嘅家庭咧還可以嘅，因為咧以前咧我老豆老母都係做啲小生意嘅，後尾咧我老豆咧係因為心梗咁過咗世噶啦。你等下先，阿梁仔，你覆覆呢個小華嘅得唔得？佢急住啊，梁仔。阿梁仔，梁仔，見咗啦。你講啊，你講，繼續講，姐姐。佢嗰個係上海嘅快遞嗰度收嘅，但係咧個貨咧就喺家事嗰度嘅。你私底下覆佢好，我念念佢先。好，你繼續講啊，姐姐。好，咁我媽咧而家就接管咗我老豆個檔口，咁我細佬咧就係大學生嚟嘅，而家都有份唔錯嘅工作，即係幾好下啦。雖然唔係工，但係都係偏低。咁我哋咧就希望我細佬咧都會揾翻一個門當戶對嘅啦，係咪？咁佢呢家咧就揾咗一個外地嘅撈妹，咁喺屋企仲係好窮，咁佢咧就做老師嘅，咁我哋咧以為佢咧就係知書識禮啦，就肯定會識得話照顧我老母啊同埋我細佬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接納咗佢。點解啲今年暑假咧？係因為我生第五胎啦，第五胎係生個仔，你家啲放開都可以生噶啦，又唔生噶啦，係咪？係咯，你都好犀利啊！我生完個仔之後咧，條腰咧就經常都唔舒服，又要帶嗰個細仔，咁我咧就將我呢四個女咧就帶咗翻外家。哦，好生養喎，你都真係。還可以。帶咗翻去，咁因為佢係老師嚟噶嘛，咁啊先增住個教育水平。咁就諗住佢可以幫下我教下啲細路仔啦，係咪？咁我媽咧落班翻嚟咧都係可以幫手睇下嘅。咁我嗰個細佬個老婆嫁咗嚟3年啦，咁我哋每年咧都有帶幾個細路仔翻去住一段時間嘅。但係咧就今次咧就住得特別耐，因為畢竟我就啱啱生咗嘛，所以就俾你哋喺嗰邊玩耐啲。但係咧就呢家住得耐咧，我就發現咗我細佬個老婆咧就好似變咗一個人咁喎。點變法啊？搞到我咧就好鬼失望喎。點失望法啊，姐姐？因為我啱啱先生咗2個幾月，係咪？你嫁咗入嚟3年，佢都未有懷上一個細路仔。咁成個月咧，佢又搞咗一個宮外人出嚟喎。咁個宮外人有乜問題啊？咁搞到我媽本身就好中意噶啦，好歡喜係咪？然之後呢家搞到歡喜都一場空啦，咁就搞到我個心理都唔舒服啦。有咩唔舒服？本身好好嘅事，咁咪流咗產喎，係咪？咁流產咧就邊個女人都經歷過噶啦，你話係咪？好似喺你眼中咧，好多女人經歷過流產咁樣。我問你一個問題啊。有噶，有好多噶，可能你唔知，呢家好多都會有經歷呢啲咁噶。然之後咧，咁係再講啦，咁好多都經歷過，咁呢個係小事嚟噶，係咪？咁佢係老師，咁帶幾個細路仔，係咪？咁有乜嘢？有咩幾咁攰啊？係咪？係啊。然之後我幾個女，你嘅意思即係話一個人帶住幾個細佬哥，佢又係個老師，有咩幾咁攰啊？係咪？係啊，啲細路仔又好聽話噶嘛，女仔一般都冇男仔咁調皮噶。咁佢居然同我講啊，佢話佢呢家流咗產啊，唔想同我帶喎。係咯，唔想同我帶。咁咪佢唔想同我帶，我咪同我細佬嚟做下思政工作咯。咁佢有咩又應承咗係咪？但係諗唔到佢係敷衍緊我哋喎。點敷衍法啊？佢係一個老師係咪？佢知道細路仔都唔可以日日睇手機嘅係咪？你竟然一日買咗台手機俾佢哋，然之後買咗個平板俾佢哋玩喎。咁咪好咯，咁大方。咁好啊！細路仔玩到個眼都盲啦，係咪啊？咁其實佢哋唔覺得佢好大方嘅咩？佢而家住緊園，你想佢點樣去教啊？我問你。佢自緊意咁，佢作為一個老師，佢教一班細路仔，佢都會教係咪？都冇咁辛苦。係咯，佢教4個，你意思係？呢家個手機同埋啲電腦都係鴉片㗎，係咪？咁你成日咁俾佢睇，整個人都廢咗啦。咁你哋有冇大姑奶嘅？你我連下過嚟啊！有冇做冚仔嘅？你連下上嚟一個角度。你好啊，輝哥。輝哥，我想問你啊，你冇信號嘅，你連鳩柒上嚟做咩嚟㗎？繼續講。係。繼續講啊，姐姐。你聽唔到我講嘢啊？喂？係。你聽唔聽到我講嘢㗎？你家啲細路仔係咪啊？好似玩手機就好似。封號啊，唔好講吸啊，姐姐。唔好意思。咩得聲？你整乜鬼喺度㗎？你咪吸奶喺度啊！你發瘟啊？應該信號唔好。你而家聽到冇？聽到。你講啊！你講啊！喂？
咁我呢家成條腰都睇到痛，仲要湊個細路仔，叫佢幫下手，好正常啫。佢作為細佬嘅老婆係咪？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咁既然你咁辛苦，你又生第5胎，你不如係咪先啊？你點解要生咁多呢？你生咗之後你唔帶，你要劈俾人哋帶，你自己有冇毛病呢，姐姐？你咪聽唔到我講嘢啊？我每年都係咁樣噶啦，好正常啫。我每個暑假都帶佢哋翻去。每個時期帶過翻去，咁問題係你自己要照顧，咁人哋都應承幫你照顧細佬哥咯，但係你咁多意見，咁你叫人哋點帶呢？老到第一咪？喂，係好啊，你講啊，姐姐今日冇信號係咪？咁我公係讀書，我個細佬讀書，供咗咁多年係咪？佢呢家係佢娶咗個老婆，咁啊翻嚟幫我帶下人。咁即係你帶晒嘅，你嘅意思啫係咪？你嫁得到嚟我屋企嘅話，咁就肯定要幫下手噶啦，係咪？你而家嫁咗出去啦嘛？你冇信號啊！你冇信號啊，阿姨啊！我冇信號咩？你講嘢啦！冇信號咩？你講。可能信號差咗啲。你講。我覺得好似佢哋聽唔到你講嘢。我覺得我自己錯喎。係咪我嘅信號問題啊？我覺得佢哋好似聽唔到你講嘢，但我聽得到晒你全部講嘢。係佢聽唔到我講嘢啊！但係我全部聽到晒嘅，你哋每一個人講嘢我全部聽得到，包括你，包括阿輝哥，包括呢位姐姐仔，全部我都聽得到。阿輝哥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嘛？我都聽到佢哋講嘢，佢哋冇反應。我靜音。倒數第一咪，你講下。喂，你講下嘢啊！嗰個事佢個大妹都小產啦，小產佢都要休息啫，係嘛？佢先正個你以為你生個仔要向啊？佢就話你乜嘢冇？佢小產佢又好慘噶喎，又好傷身噶喎，你都要休息啦。你咁樣講話唔啱。佢呢家點嫁啊？小產真係好少嘅事嚟嘅啫嘛，食乜嘢？哦，咁咪好少事，你小產下嘅話又冇事，生得冇咁小產咁慘啊！真係。佢先已經有多個人啊！佢先至2個月左右嘅小產，2個月都唔乜人喎。你話係幾個月就話好似做兒咁啫嘛？呢啲咁嘅小事係咪流個產啫嘛？哦，咁樣就轉你把口就上就係小產，你生個仔腰向，咁你腰向都係小事嚟嘅啫。點解你唔帶埋幾個仔女啊？佢反正係自己一個喺屋企係咪？咁你反正係2個人喺屋企啫，你唔帶埋你啲仔女，你生嘅喎，你都要你自己要負責喎。你生咁多做咩啊？姐姐仔我有帶嘅喎，我有帶住一個仔嘅。你帶住一個仔，你冇帶住4個小朋友啊？冇帶個4條女啊嘛？4個小朋友咁大個咯，係咪有餐俾佢食就得啦？咁其實你咁樣又唔啱嘅。其實你個大女可以幫助你煮飯洗衫啦。佢哋都係翻外婆家玩，都係呢家暑假都係中意翻屋企外婆家玩噶啦。咁其實你今日個信號唔好啊！今日個信號唔好啊！要態度下人哋先得啫。佢哋突然之間喺度講嘢，聽唔到聲喎。佢聽唔聽我講嘢？我聽到你講嘢啊！我都聽到佢哋幾個講嘢喎。而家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哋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你冇話以為。你唔好以為話我以前跟細佬特事又點，我都以前都跟細佬特事啦，我從來都未要求過個細佬要點。你不如咁樣啦，姐姐，因為我都聽唔到你講嘢嘅。姐姐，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嘅？其實聽到啊。我同你講，既然人哋都咁衰啦，你就少啲來往係啦。你帶翻你4隻化骨龍翻屋企，然之後咧你就唔好理呢個冚仔就算數啦。你冇家婆㗎？我冇家婆噶，我家婆又唔喺度啦，所以先依靠外家。我問你啊，阿姐姐，你帶翻嗰4個女仔翻去，然之後咧你自己好好教育。你話佢買晒電話，買晒 iPad 係咪？但係肯定要帶翻去啦，準備翻學啦。但係佢呢家出現仲有好多嘢喎。咩嘢啊？你睇，好似我老母嗱晚上先翻嚟嘅，中午唔翻嚟嘅。我細佬又係中午唔翻嚟，佢日日打包俾我啲仔，俾我啲女食，然之後食到呢家喉嚨又發炎又發燒。咁你話我嬲唔嬲啊？小姐姐，唉，好幾個細路仔搞到咁樣。唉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做親你個冚仔，我都想死咗佢好過。係咯，我做大姑奶我以前跟佢細佬讀書嘅，但係我從來都唔話要求佢小琴要做乜嘢做乜嘢。你嘅意思即係話我要佢帶，但係我仲要佢帶得好嘅啊，帶得唔好嘅我要唯你是問，咁邊個夠膽同你帶啊，大佬？咁係教師噶嘛，教師肯定識得教細路仔啊，帶細路仔，因為佢一班咁多人，佢都管得咁好啦，係咪？你而家管幾個都管唔好。咁差，咁你話我點啦？我都話咯，咁既然佢咁差咯，你咪帶翻去咯。我話語氣係都故意嘅，故意都帶得我啲細路仔唔好，然之後叫佢哋快啲翻嚟。咁你明知佢故意嘅，咁你何必啫？係咪先啊？佢都係咁衰噶咯，我不如唔好使佢帶啦。點解你要做到咁樣嘅咧？倒數第一咪。
佢仲話我忍咗好耐啦，佢話我又唔知我得罪佢乜嘢，係咪？你成日帶翻去咯，你有冇俾家用啊？家用誒冇，使乜俾一個暑假？佢死！一個暑假我以前俾咁多錢，幾萬蚊供佢讀書，係咪一個暑假使得幾多錢啊？仲家用喎？你講個倒數第一咪？聽到啲想連上嚟。咁我老母又揾得到錢俾佢家用嘅呀，係咪？你又做生意啊？使乜我俾啫？倒數第一咪，你講嘢啊！聽到煩鬼死晒。喂，講嘢啦，你哋自己生自己養啦，點解要人養啊？真係搞笑。有本事生又冇本事養，仲要聽唔聽到？聽唔到咩？人哋話你有本事生冇本事養啊！倒數第一咪話係咯，你係啊，一頭公個而家冇本事養，叫佢睇下啫嘛。你有咩義務咧？有啲難啊，聽唔到。啱啱個細路仔咁細啊，睇下又唔叫佢係咪？點解要睇啊？係冇本事，我養咁多年都有本事，點會冇本事咧？佢哋嗰啲咪有問題啊，根本都聽唔到佢哋講嘢。咪同埋咪之間聽唔到講嘢。我又聽得你好清楚喎。走翻去，然後又要人哋出錢出力，然後又要人拉，話你拉定唔好咁你。唉，佢就話以後唔理咯喎。梗係唔理啦。佢話以後唔理咯，後尾我媽就聽到又嬲到死啦，佢話佢收聲。你咯，叫你阿爸你咯，叫人個生抱你噶，邊有咁嘅道理？我個咪有問題啊，可能咧今日咧連線有問題啊。阿姐姐啊，不如咁樣啦，你而家你嬲到死，你有乜嘢事？嗱，我可唔可以今晚先同你傾啊？因為咧，因為唔係話點樣嘅，我都可以晏啲去。我就係話呢個姐姐你啊。你而家咁樣帶佢翻去咪得咯咁？人哋9月1號先翻學，仲有成10日嚟啊！但係咧，你啲咁好犀利啊！都係搞笑。所以有啲嘢。